咁今日咧就講第二次喎，因為上次我哋講咗耶穌一個身份㗎啦。今日講耶穌第二個身份，但係我就揀咗呢個叫做以馬忤斯嘅路，想同大家講下。因為今晚咧，我想同大家唔係淨係講到，好似同大家查下經咁樣嚇，查下2000幾年前喺嗰條以馬忤斯嘅路嗰度有兩個傻仔喺度都查經喎。我哋差唔多查下佢哋當時可能查啲咩嘢啦。咁但係我前提咧，我要講翻少少，因為我喺其他場合我都講過，但係可能有啲你一定冇聽開我講嘅。我哋成日都話我哋信耶穌嘛，叫做耶穌基督啦。咁我初聽呢個名嘅時候，我覺得好奇怪。第一，耶穌呢個名已經好騎呢㗎啦，再加埋基督呢個字咧，其實又好騎呢嘅。一般嘅人咧聽係唔係好知咩嘢。咁但係當然呢啲都係將即係用緊嘅希臘文同埋希伯來文譯翻做我哋嘅中文去講啦。咁簡單啲講，耶穌就係耶穌個名咯。嚇，好似 CK Sir 喺度啱啦。我哋上次我都係咁講，CK Sir 就係 CK 咯，係咪？咁基督係乜嘢咧？基督係佢個身份嚟嘅，即係 CK Sir 嗰個阿 Sir，唔係佢阿媽改嘅，係佢嘅身份，所以就叫做基督啦。咁所以耶穌基督，耶穌個名，基督就係佢嘅身份。咁基督，咁但係你講完之後都唔知咩耶穌 OK 啦個名啦。咁基督係乜嘢嘢咧？咁呢個就今日我哋要講咯。嗱，先講耶穌。當時咧係一個幾普遍人用嘅名嚟嘅，咁但係當然耶穌用呢個名係有意思嘅，因為佢個原先個文字係講神係救主或者係救主，咁係講緊耶穌嘅身份啦。嗱，基督咧係佢個阿 Sir 喎，咁基督係咩咧？基督就係希伯來文，佢係叫做彌賽亞啦。我哋有時中文都會用翻彌賽亞呢個字。希臘文咧就叫 Christos， 即係其實就係 Christ 嗰個英文嘅音譯。咁中文咧就叫做基督。基督我唔係好知道佢嘅出處係咪就係譯 Christ 咧，還是係咩嘢咧？我就唔係好理解。不過唔緊要啦。基督個身份咧係彌賽亞。嗱，咁彌賽亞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好陌生嘅觀念，因為我哋完全冇呢個背景去知道咩叫彌賽亞。咁所以今日咧我就要講呢個主題咯。咁但係上次咧我俾過呢張圖俾大家睇嘅。之前之後嘅嘢可能大家未必好知，因為你未必好熟聖經，你唔知。但係一樣嘢你一定知嘅就係大概2000年前啦，呢個我考究嘅年份啦，好多人都差唔多係咁嘅年份啦，就係公元前4世紀到耶穌出世，唔係公元前0年出世嘅，應該係公元前4世紀。我諗係一個比較可靠嘅日子。你驚我踢到係嘛？我企出啲咯，得好唔該唔該。耶穌30幾歲喺世界嘅啫，咁呢個大家知道啦，因為呢個歷史咧係有記載，你都唔使懷疑有呢個人㗎啦。嗱，有好大量嘅聖經，舊約嘅聖經，講緊真係寫咗耶穌之前1000年幾百年舊約嘅聖經。呢啲聖經耶穌喺世界嘅時候，啲人係讀到呢啲聖經，因為一代一代傳落嚟嘅舊約聖經。講關於彌賽亞嘅預言，即係有一個彌賽亞，你叫一個君王或者一個以色列嘅君王，佢會嚟到世界講呢個預言。咁呢個預言應驗喺耶穌身上喎。咁如果你以前聽我解釋，我舉個例咩係呢啲彌賽亞預言咧？譬如話有個預言係你甚至可以計日子嘅，佢話由出令送耶路撒冷係公元前400幾年，到耶穌被殺嗰個日子，佢都數咗出嚟嘅預言。嗰啲預言係咁。有啲預言細節到咁樣嘅預言，嗱，呢啲係彌賽亞嘅預言一部分。咁好多研究聖經嘅人就話，聖經嘅預言咧，差唔多有1/3係關於彌賽亞嘅，幾犀利喎！另外嗰1/3係關於呢個時代，其實當時講預言嘅時代嘅轉變。另外嗰1/3就講關於將來會發生嘅事。嗱，呢啲都係同彌賽亞有關喎，因為咧聖經有啲預言講耶穌而家唔喺呢個世界上高啦。聖經嘅預言講話耶穌會翻嚟嘅喎。嗱，呢一個預言都係頭先講嗰個彌賽亞預言講耶穌會喺咁多日之後會被殺嘅一個部分講，再之後咧佢會再翻嚟喎。呢個係聖經講關於呢個世界完結嘅時候。嗱，呢個唔係我哋今日講嘅主題，但係我哋今日要聽嘅主題係乜嘢咧？上一次咧我哋睇咗第一部分咧，我哋睇咗耶穌嘅第一個身份，呢個身份咧就話原來耶穌唔係淨係喺2000年前先出現嘅，喺創世嘅時候已經喺度嘅，因為佢係神嚟嘅，世界都係藉住佢做。你記得啦？上次我哋講過呢樣嘢。
今次咧，我哋就講第二個部分，我哋睇一睇關於彌賽亞嘅預言。咁聖經講彌賽亞預言好多嘅喎，我就特登揀咗一個主題啫，就係呢個叫做以馬忤斯或者以馬忤斯嚇嘅路上高發生嘅事，想同大家睇一睇。咁睇呢件事咧，我哋要將個時間軸先去篤翻去耶穌被殺同埋聖經記載嘅復活所發生嘅事，作為一個背景，我哋睇睇先。馬太福音26章，佢係咁記，我哋當睇聖經查經咁樣啦。嗰個要點係耶穌被殺咧，佢個罪名係乜嘢咧？係因為耶穌確認自己係基督嚇，即係阿 CK 確認係阿 Sir， 咁你係阿 Sir 你就釘十字架被殺啦。即係你用個比較可以咁樣啦嚇。馬太福音26章係咁記嘅，大祭司審耶穌嘅時候，佢話嗱，我要叫你向住神起誓，你係咪神嘅兒子？聖經所講嘅基督。咁耶穌就答佢，就話係啦嚇，你説的是啦嚇。但係耶穌仲送多樣嘢俾佢，佢話佢除咗我係基督之外咧，佢仲話你會見到人子坐在權能者右邊，駕着天上嘅雲降臨。佢呢啲咁嘅講法，嗰啲好認識聖經嘅大祭司咧，覺得佢係講咗呢個叫僭妄嘅話，僭即係僭建嗰個僭，妄就妄自尊，但係僭妄嘅意思即係話佢講咗啲當自己係神嘅説話。所以耶穌喺呢度答你係咪 CK Sir 咧？佢話我係阿 Sir， 我係基督啦。但係耶穌仲加多一樣嘢，其實我係神啫。咁大祭司就話唔使審啦，呢個人咧就話自己係基督或者係神就足夠死。嗱，耶穌係因為佢承認，佢哋審唔到咩罪，呢個係最後佢嘅罪名嚟嘅。嗱，咁喺聖經記載耶穌釘十字架3日之後復活啦。耶穌復活之後，聖經有段文字，今日我哋要睇嘅。路加福音24章25節，有啲人喺條路上嗰度同耶穌傾偈，有兩個人。嗱，呢張畫都畫得幾好嘅，一條叫做以馬忤斯嘅路，由耶路撒冷去。以馬忤斯係一個當時嘅鎮仔嚟嘅。嗱，佢實際嘅地理位置喺邊度咧？有幾個可能性，但係真正係邊個冇人知。但係聖經有記載呢個鎮仔咧，佢離開耶路撒冷唔係好遠嘅啫，係半日到嘅路程。你差唔多想象就係，如果我哋呢度係耶路撒冷，嗰以馬忤斯嘅鎮咧，就你當係深井啦。咁係咪啊？CK Sir行去深井3個鐘啦，係嘛？3個鐘啦，可能3個鐘。有啲人話可能遠啲，可能5-6個鐘啦。但係佢係差唔多半日嘅路程啦。耶路撒冷去呢個有兩個信耶穌嘅門徒，佢因為耶穌，佢哋相信耶穌係基督，但係因為耶穌俾人釘咗十字架，佢哋覺得好迷茫。點解聖經應承嚟嗰個君王係釘咗十字架咧？有人話耶穌復活，佢哋未見過耶穌，佢哋有啲唔係好知點算。但係耶穌喺嗰條路上高俾佢哋見到喎，佢哋唔認得耶穌。咁聖經就話耶穌喺嗰條路嗰度同佢去睇舊約聖經。講咗好多關於舊約聖經嘅嘢，特別個重點係耶穌解釋俾佢聽。舊約聖經有好多嘅經文講耶穌要咁樣受害，然之後進入佢嘅榮耀復活多。耶穌同佢解呢啲聖經喎，凡係摩西同埋眾先知講舊約聖經，耶穌解佢聽喎。咁後邊嗰啲我唔睇啦。解完之後，嗰兩個人哇，終於原來呢個就係耶穌喎，認到佢，好開心啦！佢睇完呢集聖經。嗱，咁我想今日同大家一齊睇睇究竟耶穌同佢講咗啲咩嘢？你有冇研究過？可能耶穌同佢講啲咩？嗱，我同大家一齊查聖經，去睇耶穌可能同佢哋睇咗個聖經係咩聖經？呢個我咁講嘅，其實嗰啲都係聖經嚟嘅。但係我估耶穌可能有同佢睇啲聖經啦。咁我想擺翻你去2000年前咧，我整一條片俾你睇，睇下播唔播到先。你睇一條片，等你進入去，你當你自己嗰兩個門徒，你睇睇嗰個經歷係啲咩？咁我同你一齊查下嗰啲可能耶穌同佢查過咩聖經。你知我哋呢度個個都查聖經啦，我都想有機會同耶穌查下聖經。由呢度行去深井都可以查3-4個鐘喎，都幾好喎。嗱，你睇睇呢條片，睇下佢講乜嘢。On the day of Jesus' resurrection,
two dejected disciples left Jerusalem on their way to the village of Emmaus. It was on the road to Emmaus that Jesus appeared and walked with them, though they did not realize it was Jesus. Upon reaching Emmaus, they invited Jesus to stay with them, and when he broke the bread, their eyes were opened to the risen Savior. He promptly vanished from their sight. In their astonishment, they asked one another, "Were not our hearts burning within us while he talked with us on the road and opened the scriptures to us?" Finding biblical Emmaus has proven difficult over the centuries. Several sites have been proposed and are regularly visited. Here we look at Emmaus Nicopolis. Christians in the 300s thought this to be the site of biblical Emmaus. The Roman historian Eusebius identified this location to be the home of Cleopas and the site of the occurrences found in Mark and Luke. St. Jerome reiterated this when he translated the writings of Eusebius. Archaeological evidence of a basilica from the 200s, one from the 500s, and the remains of this 12th century Crusader church have been found here. On the grounds of this traditional site, one can walk the path and contemplate the ways in which Jesus is present in our lives, even when we are unaware, and consider the victory of his resurrection. 得唔得啊？呢條片啊，我整㗎。唔係嗱，如果你係信咗耶穌，感謝神啦，你應該查下聖經，認識下聖經。但係如果你未信耶穌咧，我都邀請你要認識下聖經，認識下耶穌基督啊，因為佢唔係就咁噏嘅。我哋呢度即係大多數一齊嘅朋友都係我哋成日都係好認真咁查聖經，睇佢講乜。你睇翻嗰啲嘢啦，佢唔係淨係噏嘅，有建築物，有嘢喺度，有個歷史喺度嘅，你慢慢認識佢多啲。嗱，但係我哋唔講嗰樣嘢，我哋講翻今日嘅主題。你進入去2000年前嘅世界嗰度，到底耶穌同佢兩個講啲咩嘢咧？嗱，我想同大家一齊我哋睇睇聖經。我估呢啲係耶穌可能就係同佢睇呢啲聖經。咁但係我分開兩部分講。第一，翻2000年前喺耶穌嗰個時代嘅猶太人，即係同耶穌一齊嗰啲人啦，包括嗰兩個門徒啦，佢哋係心裏邊盼望緊基督，即係彌賽亞係會嚟嘅。佢哋對彌賽亞有啲認識嘅，因為佢哋有讀過聖經嘅。咁先講佢哋人所共知係啲咩嘢咧？頭先阿 Jackson 話，施洗約翰話天國近啊，你要悔改嚇。佢哋呢個説話係講緊，即係救主就快彌賽亞就快嚟到，要悔改。咁究竟一般嘅人心目之中，佢期待緊啲咩嘢咧？呢個係個起點嚟嘅。期待緊啲咩嘢咧？咁我哋嗱一齊睇睇聖經咯。呢啲係馬太聖經講嘅喎。馬太福音22章有一個耶穌同當時嘅宗教領袖叫做法利賽人嘅對話。你喺呢對話裏邊，你知道當時人所共知係啲咩嘢？咁耶穌問佢：基督係邊個嘅子孫咧？法利賽人答嘅係基本上人所共知嘅嘢。你明個意思嘛？即係呢個等於啊，今日你問下有啲咩人所共知嘅香港嚇？特首係邊個咁嚇？李家超啊，差唔多人所共知。耶穌係邊個？耶穌係大衛嘅子孫。嗱，呢啲係人都知嘅嘢嚟嘅。嗱，咁你話耶穌係大衛嘅子孫，咁係咩意思咧？你知以色列人咧，佢哋分12個支派嘅。嗰啲佢即係佢個鄉下同我哋嘅講法唔同。我哋就話：喂，我哋廣東人啊，我哋上海人啊，北京人啊，我哋話咁樣。佢就唔係咁分，佢話我係邊個支派嘅人。咁佢係由大衛嗰邊個支派落嚟嘅後裔，所以佢話人所共知嘅嘢。嗱，呢個1/12機會，因為12個支派啊嘛，係咪？耶穌係即係基督啊！呢個神所舊約預言會嚟到嘅救主係大衛個支派出現嘅人。咁但係呢個係好一般喎。具體啲嚟講，咁好多人都係大衛支派嘅子孫啦。咁呢個基督有啲咩特別咧？咁我同大家睇睇咯喎。嗱，呢個大衛嘅支派嘅子孫咧，你翻去有機會睇睇啦，因為聖經有講嘅。我哋淨係睇呢個聖經啦。由呢個聖經，我特別紅色字 mark 咗俾你。當你睇舊約聖經嘅時候咧，
你點樣去分嗰啲聖經係講關於彌賽亞、關於基督嘅預言咧？你見到通常佢咧係有啲嘅標記嘅。個標記係咩咧？譬如好似呢度講，神揀咗一個人嚇，佢同大衛咧係立約嘅，佢個後裔咧係會坐喺個寶座上高做君王呢扎嘢。呢度講緊個基督啦，講緊個阿 Sir 啦，係咪？咁紅色係咩嘢咧？佢講到呢個人做君王咧，第一係神揀嘅，第二咧係永遠嘅。呢啲係嗰個彌賽亞標記嚟，因為君王係冇永遠嘅，但係永遠啊，直到萬代啊，直到永遠啊，即係講有個君王係永遠，神所立嘅君王去到永遠，呢個就係講彌賽亞嚟，講彌賽亞嚟㗎啦。咁呢度講，你睇呢個就嗱，呢個係關於彌賽亞聖經嘅預言。呢個預言其實講話呢個基督咧係喺大衛嘅支派出嚟嘅，嚇 OK 嘛？嗱咁細節咧，我哋唔睇啦，我哋睇睇。喺大衛支派出嚟嘅嘢有啲咩重要性咧？嗱，有3樣重要性嘅嘢咧，係我查聖經啊，我估當時嘅人咧係人人都有嘅共識嚟嘅。嗱，呢個係第一樣嘢。呢一個大衛嘅子孫咧，佢係會嚟到做以色列嘅王。呢個第一樣嘢。嗱，當時咧以色列係亡咗國好長嘅時間，係俾羅馬統治嘅嚇。佢哋係基本上冇自己國家，根本喺外族人嘅統治底下。但係聖經話有一個基督嚟到，佢係大衛嘅子孫，佢會做以色列嘅王。呢個第一樣嘢啦。咁當然呢個以賽亞書9章就講呢樣嘢啦，政權啦喺大衛嘅寶座上做王，直到永遠。你見到晒呢啲標記嘅。嗱，今日我哋唔詳細查呢一個係標記嘅話呢個，但係呢個第一樣嘢。即係2000年前猶太人，佢哋期待緊基督會嚟，唔知邊個係基督啊？快啲嚟啦！因為咧，佢嚟到我哋有翻我哋嘅王，呢個係第一樣嘢。而且呢個王咧，佢係永遠嘅嚇。咁我俾多一個經文你睇啊。新約聖經有呼應呢件事嘅。瑪利亞懷孕嘅時候，天使係咁同佢講，佢個祖大衛。俾佢做雅各家嘅王嚇，即係天使同瑪利亞確認。如果你信咗主，你睇翻呢聖經，你知道啦。後邊直到永遠，佢個國冇窮盡係嗰個標記嚟嘅，個基督嘅標記嚟。嗱，咁你第一樣嘢咯，人所共知佢係大衛嘅後裔，但係呢個後裔嚟到係做以色列嘅王，做我哋嘅王。嗱，第二樣嘢咧，人所共知嘅都係大家期待嘅。以西結書話佢會立一個牧人管理佢哋，話牧養佢哋，話佢係佢嘅僕人大衛。呢個你要理解啦，可能佢講大衛嘅後裔嚟嘅啫嚇。所以呢個基督嚟咧，第二樣嘢咧係佢形象化講，佢係會牧養以色列人。頭先講係做王啊嘛，佢係管理啦。呢個講牧養喎。咁呢個牧養呢個牧人，佢講緊呢個牧人嘅角色係保護喎，好似個牧人看住啲羊，有狼嚟要打嗰啲狼喎。咁嗰啲狼係咩嘢咧？你睇翻下低有幾節聖經有講嘅。佢話呢個牧人以色列有呢個牧人去保護咧，佢哋唔使做外邦人嘅掠物，地上嘅野獸唔再吞吃佢哋，佢哋不再為饑荒所滅，不受外邦人嘅羞辱。嚇，又係有咗佢嚟掂晒㗎啦。個對象係呢個牧人，佢哋期待個基督嚟到咧，除咗會做佢哋嘅王之外，佢係會保護以色列人，唔使再俾人去管佢哋啊！因為佢哋當時喺羅馬嘅政權底下，其實幾辛苦嘅嚇。佢會踢走晒啲外邦人，所以另外一種期待就係我哋有翻我哋個王，咁即係我有翻我哋嘅國家啦。第二，我哋國家唔會再俾人蝦噶啦。我哋而家時下都成日講，我哋有個偉大嘅民族復興，冇人再恰到我哋噶啦，佢會保護我哋噶啦。呢個係第二種期待喎，嚇。第三種期待，佢會做以色列嘅救贖主。佢嚟到係救贖以色列，都係有嗰啲嘅標記嘅，嚇。嗱，咁呢個救贖係咩救贖咧？見仁見智啦。有啲人好緊張佢同上帝嘅關係，佢哋知道佢哋之所以淪落到咁嘅地步咧，因為佢唔聽上帝話，所以佢呢個救贖對於嗰啲好敬虔人會覺得佢係喺同神嘅關係裏面得到救贖啦。比較世俗嘅人可能就諗我哋喺呢個世界貧窮欺壓饑荒裏邊咧得到救贖，
嚇。咁呢個係一般人嘅期望係咁樣咯喎。嗱，我估耶穌同嗰兩個門徒查嗰啲聖經咧，可能耶穌會真係問佢：喂，你知唔知基督係邊個嘅後裔？大衛啦嚇。咦，嗰個俾我哋俾人釘到十字架咁咪係咯。咁你知唔知基督聖經話佢嚟做咩？嗰兩個人可能會話：我知佢嚟做我哋嘅王啦，同埋佢會保護我哋咯，同埋佢會救贖我哋咯，係咪啊？但係可能佢會同耶穌講，就係因為咁樣，我哋好迷惘啊。點解呢一個嘅王連自己人都搞唔掂喎？佢俾嗰啲自己嘅宗教領袖，然之後呢個王如果夠保護我哋脫離羅馬政府統治，係羅馬人釘佢十字架嘅喎，所以佢好迷惘咯。即係一個人所共知嘅事，但係一件好迷惘嘅事啊！嗱，所以耶穌就跟住同佢，不如我哋睇睇舊約聖經，佢點樣講呢個彌賽亞同你嘅期待，同你所知嘅有咩落差啦？佢睇完之後，佢哋好開心。咁一陣間我想講講，有6樣嘅嘢咧，佢哋可能忽略咗嘅。嗱，我好快講嘅啫，但係我哋當查經咁樣查啦。但係我先同大家睇睇一張相啊！呢張相嗰個標題叫做你睇見嗰啲你想睇見嘅嘢。好多時嗰啲喺度嘅嘢，你未必睇得到嘅，你只係睇到嗰啲你想睇到嘅嘢。即係講緊人自己嘅意識同埋判斷咧，其實有時我哋唔好太有自信心，有偏差。呢張圖咧，我放咗出嚟，我唔知你睇唔睇到。我想問下你，中間嗰個圓圈啊，係白色抑或黑色嘅？有冇人睇見佢有時係黑色嘅？嚇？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實驗嚟㗎，你翻去慢慢睇睇。嚇？其實佢係白色嚟嘅，但係有時你會睇到黑色嘅。嚇？睇得落眼都花埋㗎啦嚇！佢完全係白色嚟嘅，你剪咗佢出嚟睇咧，佢係白色嚟嘅。嚇，擺埋一齊有時睇唔清。嗱，我想講嘅就係咧，聖經唔係冇講啊，不過咧，人有時咧係睇到啲自己想睇嘅嘢，所以我哋要細心查聖經啦。所以耶穌要同佢講下啲聖經，講完之後啊，佢哋明晒啦咁樣。嗱，有6樣嘅嘢咧係我哋一齊喺度睇睇喎。可能耶穌同佢哋就係睇緊呢啲嘢喎。嗱，頭先我哋睇過一個聖經嘅，當我哋話基督係王嘅時候咧，我俾嗰啲聖經睇，有個嬰孩為我哋生，有子賜俾我哋，政權擔喺肩頭上，政權啊呢啲去到永遠啊，治理國嗰呢個啦。我喺度點噶嘛。我頭先收埋個點冇俾你睇，因為一般佢哋當時嘅時代人佢都睇唔到個點嘅，雖然佢喺度係白色嘅，但係佢都睇到係黑色嘅，佢會睇唔到嘅。呢點係乜嘢咧？就係咁樣嘅，佢嘅名稱為奇妙策士、全能嘅神、永在嘅父、和平嘅君。佢哋睇到係和平嘅君，因為你和平嘅君即係做君王啦。但係有2個描述，佢係全能嘅神同埋永在嘅父咧，佢睇唔明嘅。呢個聖經同埋有其他聖經講呢一個彌賽亞咧，其實係神嚟嘅。係出乎佢想象之外嘅，佢哋認為係大衛嘅子孫，可能係個人嚟嘅啫。但係佢嚟嗰個係神，係出乎佢意料之外。但係佢哋冇睇清楚個聖經講，可能人真係睇唔到自己想睇嘅嘢啦。佢諗唔到呢樣嘢，咁新約聖經有解釋，真係神嚟嘅，係呢個我哋上次睇過啦。佢從起初創世界都係由耶穌基督去創造嘅嚇。14節講話道成咗肉身，係神嚟到呢個世界成為一個人。咁呢個如果你想認識即係信耶穌係咩嘢，你要認識下呢個。如果你仍然未認識嘅話，你完咗可以問下我哋啲已經信咗耶穌嘅朋友，同你解釋一下。呢個第一樣嘢。嗱，呢件事有啲重要性嘅。如果你睇新約聖經咧，嗰啲宗教領袖佢係好唔接受耶穌宣稱係自己嘅神，同埋耶穌做一啲只係神做嘅嘢。你查我福音書，你知道嘅啦。其實我有少少奇怪嘅，如果細心睇聖經，佢應該期待緊呢一個基督係神嚟噶嘛？
但係佢哋偏偏逢親耶穌講同埋做嗰啲神嘅嘢咧，耶穌真係做咗出嚟喎。佢哋係好抗拒唔肯接受嘅，好抗拒唔肯接受。但係當然啦，呢個係威脅緊一啲即係打住宗教名號嘅宗教領袖嘅利益啦嚇。佢哋唔係期待緊神嚟係重要，佢哋緊張自己嘅嘢。但係呢個第一樣嘢，我思疑耶穌同嗰兩個門徒睇聖經，你睇睇啊，佢係神嚟嘅嚇。所以基督俾人釘十字架，基督話我係基督，你説的是，但係後邊加埋佢係神嚟嘅。佢係因為呢個罪名俾人釘十字架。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佢哋可能冇留意到，因為佢哋期待緊嗰個君王、嗰個牧人、嗰個救贖主應該係個好勁嘅人嚟噶嘛。佢哋冇，或者佢哋有困難接受，點解佢個出身係咁渣嘅？即係話你知啊，我哋呢度有個人係讀女拔萃畢業嚇，耶穌照計都應該係讀男拔萃啦，唔係讀女拔萃咯。點解咁渣？有冇搞錯啊？你有啲咩學校係好渣嘅？國強，你當年嗰間叫咩學校？冇睇，喂，睇落都冇一忽似基督啊！嗱，有好多聖經講，其實佢出身好卑微嘅。呢個譬如彌迦書5章2節好出名嘅聖經啦。嗱，呢個聖經都係一個預言嚟嘅，講耶穌喺伯利恆以法他出世，佢係一個不見經傳嘅真。咁入邊有好多嘅細節，我哋唔講啦。但係呢件事咧，其實唔應該係人知嘅，因為當耶穌就係出世嘅時候，希律王想殺咗嗰個，佢問嗰幾個嗰個叫做東方三博士咧，其實係啲有學識嘅人嚟嘅啫。佢問基督喺邊度啊？佢哋講得出基督喺伯利恆出世，所以係唔係冇人知嘅？只不過有冇人理嘅問題啫。基督喺伯利恆出世，所以如果你要確認耶穌係咪基督，你先炒佢喺出世紙寫邊度出世先啦。但係喺一個卑微嘅地方出世嚇。呢個牽涉到佢成個嘅人生都係一個好卑微嘅人生。當時嘅人唔接受呢樣嘢，或者好難接受呢樣嘢，或者佢選擇佢冇去知道聖經講其實佢係咁樣。嗱，呢個第二樣嘢。第三樣嘢，我諗呢個係耶穌同佢睇嘅重點，因為頭先嗰個路加福音講耶穌話佢點樣受害，點樣進入榮耀同佢講嘛。耶穌同佢睇聖經，你睇聖經，聖經其實講清楚你聽，基督係會俾人殺嘅。嗱，呢個頭先我同大家睇過嘅聖經，但以理書9章24節，佢直情係講彌賽亞會被剪除，佢有埋日子㗎啦，可以計㗎啦。有好多個聖經唔係一個聖經講喎。以賽亞書53章一個好出名嘅關於彌賽亞預言嘅聖經，講活人之地被剪除喎，死咗埋葬喎，同財主同葬，因為耶穌真係葬咗喺一個有錢佬嘅墳墓嗰度。點解咁樣做啊？聖經講佢嘅死係贖我哋嘅罪，好似神嘅贖罪者一樣。咦，原來舊約聖經一早講咗嗱，點解嗰兩個人佢哋咁迷惘咧？因為佢一直所認識嘅基督，佢哋所期待嘅基督係嚟到打救佢哋噶嘛？點解佢連自己都救唔到自己咧？但係耶穌同佢睇翻聖經，你睇聖經，聖經講佢係做呢啲嘢。嗱，呢個係佢嘅使命，佢嚟就係做呢啲嘢喎。咁所以佢睇完之後，佢唔怪得佢開心啦，因為原來平時我冇留意嘅，原來呢個點係白色嘅，我一直睇見佢係黑色。第四樣嘢，原來聖經唔單止講耶穌死，聖經講咗耶穌復活喎。嗱，呢一個咧係好隱蔽嘅聖經嚟嘅。耶穌唔同佢睇咧，佢哋或者唔會知啊。嗱，呢個聖經我要同大家解一解。詩篇第16章，大衛嘅詩篇，佢話：我心歡喜，我靈快樂，我肉身要安然居住。第10節，因為你必不將我的靈魂撇在陰間，也不叫你的聖者見朽壞。有好多關於耶穌係彌賽亞嘅聖經咧，係好明顯嘅。頭先講明顯到直情講係彌賽亞被殺，甚至幾多日之後被殺有講嘅。嗱，有一啲嘅
彌賽亞預言咧係好隱蔽嘅。但係你又諗真，佢係有啲嘢，因為你睇大衛寫詩篇16篇第9、第10節，若果佢唔係講彌賽亞話，佢講啲咩嘢咧係好奇怪嘅。因為你必不將我嘅靈撇在陰間，也不叫你嘅聖者見朽壞。大衛係咪講緊佢自己咧？還是大衛係講緊彌賽亞咧？嗱，若果冇耶穌去解咧，我哋唔知道。但係點解我哋話呢個係耶穌嘅聖經咧？因為有兩個好重要嘅人啊，一個叫彼得，第二個叫保羅。佢講道嘅時候，佢話呢個係彌賽亞嘅聖經嚟㗎。嗱，我哋睇睇第一個《使徒行傳》第2章，彼得同嗰啲以色列人講：喂，你殺咗你釘十字架呢個係基督嚟㗎，你哋好快啲悔改嚇，神就叫你赦免呢個罪，叫你得救。佢講之中，佢引用呢個聖經喎。大衛指住佢講，嗱，佢呢個引用已經解明咗聖經啦。呢個聖經係大衛寫嘅，但係指住他呢個，他係指住基督講嘅嗰扎嘢啦。引述翻呢個聖經，跟住後邊佢就講呢啲冚唪唥都係講基督釘十字架嘅嘢嚟嘅。呢個咁你話彼得點知啊？你估彼得點知啊？或者喺呢個時候聖靈話佢聽啦，或者唔係嗰兩個人同耶穌查咗3-4個鐘頭聖經咧，好多人就捉住喂阿 Sir 同你講啲咩嘢？查咗啲咩嘢？做乜你咁開心？開頭你愁眉苦面，而家喊 happy 啊！快啲嘔晒出嚟，可能咁咪知咯。另外可能耶穌拉尾40日顯現，可能耶穌有同佢講嚇。我估前者嘅機會幾大嘅，佢哋就話嗱，耶穌就解呢個聖經我聽，所以當時變成一個人所共知嘅事啊！連彼得佢講道佢都講翻呢件事出嚟。嗱，聖經冇其他地方記載耶穌同彼得講呢件事嚇，呢個我猜測啦嚇。但係我諗我嘅猜測應該唔會錯，嗰兩個人係咁俾人擄，快啲有好嘢唔好收埋，快啲講嚟聽下。使徒行傳第13章。同樣係講翻呢個聖經，呢個係保羅講嘅。使徒行傳13章講保羅去到個會堂嗰度去講道，對住猶太人講道。保羅就講翻同一件事。保羅引用呢個聖經講，大衛係講呢樣嘢。不過佢中間有個 argument， 有個討論。大衛喺佢講嘅時候，大衛死咗啦，已經係咪？佢一定唔係講大衛自己啦。咁佢講呢個人嚇。大衛提到嘅嗰個人，佢話咪就係基督咯啊！所以連保羅都知喎，你知保羅好遲先至信主噶嘛，係咪？連保羅都知喎。咁所以呢個係第4個咯。嗱，我哋睇咗原來聖經講基督係被殺，基督係會復活。咁跟住最後兩個。我抽出嚟個重點，我估耶穌會咁樣同佢講啦。我哋當或者真係，如果有機會見到耶穌問啦，喂，嗰日你係咪講呢啲嘢啦？我哋查經查出嚟咁樣啦。耶穌呢個耶穌自己講，跟住彼得喺彼得前書都有講翻同一個説話，都係耶穌自己講啊。馬太福音21章，耶穌講話經上寫住，匠人所棄嘅石頭，做咗房角嘅頭塊石頭，呢個係香港語你知道呢個係 capstone 嚟嘅，呢個 capstone， 我哋成日做個 capstone project 就係 capstone 啦。眾人眼中看嚟輕易，你哋有冇念過啊？耶穌未釘十字架之前，耶穌已經同人講呢個聖經。有2個地方提過，以賽亞書28章講呢樣嘢，詩篇118篇亦都有講呢樣嘢，所以呢2個係關於彌賽亞預言。嗱，佢講乜嘢咧？佢講話以色列人唔接受耶穌基督，佢釘咗耶穌基督十字架，佢哋唔要嘅石頭，但係成為咗個 capstone， 起咗另外一樣嘢。呢個 capstone 係咩咧？以賽亞書佢講話，嗰啲信佢嘅人冚唪唥都可以因為佢可以翻到去神嗰度，所以佢連彌賽亞嘅使命，佢點解會死，點解俾人拒絕，都講咗出嚟啦。嗱，最後一個聖經，我諗耶穌會同佢哋睇嘅，因為之後咧
當佢哋去到同所謂外邦人，即係唔係以色列人傳福音嘅時候咧，佢哋會喺呢件事上高有疑問啊！即係當時嘅基督徒，究竟唔係以色列人，佢哋信耶穌，佢係唔可以翻去神嗰度嘅咧？我估耶穌有同佢睇嘅，你睇舊約聖經已經講咗，彌賽亞嚟到嘅使命係做外邦人嘅光。嗱，以賽亞書49章6節講話，佢要使佢做外邦人嘅光，施行佢嘅救恩，直到地極。嗰個救恩係俾全世界嘅，唔係淨俾以色列人。亦都係咪咁樣？頭先講話匠人所棄嘅石頭成為咗 capstone，係呢件事啦。但係呢個係具體講，去到外邦人嗰度噶啦。以賽亞書42章1到6節都係講翻同一樣嘅嘢。我引述咗個聖經，唔係我作出嚟嘅，因為點解確定呢件係咧？因為使徒行傳13章引述翻呢個聖經，當時係討論緊外邦人係咪藉住耶穌可以得救。佢哋引述翻呢個聖經，聖經講咗啦，已經彌賽亞完講咗啦。嗱，OK，我好快咁同大家查聖經喎。耶穌同佢哋查咗3-4個鐘咧，起碼都我哋今日睇咗9個字到啦嚇。溫習下先，人人都知道基督係大衛嘅子孫，眾人期待佢嚟打救我哋啦，救我哋離開敵人嘅手啦，建立翻自己嘅國家，好似喺呢個世界上高復興翻我哋嘅民族啦。佢哋睇唔到嘅嘢，因為佢哋睇唔到呢嘢，佢失望，因為耶穌冇做到佢所做嘅嘢。但係耶穌做咗更加重要嘅嘢，嗰扎嘢冚唪唥聖經有講嘅。嗱，點解我哋要睇呢啲嘢咧？咁我呢度先講講查緊福音書嘅弟兄姊妹，呢個係我哋認識福音書嘅基礎嚟。因為福音書就記載耶穌在生嘅時候同當時嘅人嘅互動，同一般人嘅互動，同宗教領袖嘅互動，同羅馬人嘅互動。大家對彌賽亞係充滿期待嘅，但係佢哋期待彌賽亞同聖經講嘅彌賽亞係唔同，因為佢哋唔認識聖經。嗱，咁我喺今日咧，我講完呢個咧，對我哋有咩意思咧？我邀請你，我俾翻呢條片你睇睇喎。我邀請你去思考一下呢個以馬忤斯好甩咳㗎呢個字。呢個以馬忤斯嘅路，你人生係咪都有行過咧？喺呢條路上高，你遇到基督嘅，又或者而家你未行，但係你有好多朋友邀請你，不如你去睇睇啦。嗱，我邀請你去思考一下，喺你嘅人生裏邊，你有冇真係好好地認識耶穌基督？嚇，咁啊，耶穌基督我未見過，我唔知啊。你有冇好好地認識記載耶穌基督嘅聖經？同埋嗰啲人講呢個聖經點解係值得你相信係可靠嘅？如果有嘅話，佢係會改變你嘅人生，因為喺你嘅人生裏邊咧，有好多時候你淨係睇到啲你想睇嘅嘢，你唔係睇到真實存在嘅嘢。嗱，無論你係已經認識咗耶穌基督，或者你未認識耶穌基督，我哋嘅人生都係咁樣，因為人生唔容易過嘅。嗰個片最後有句好有意思嘅説話，佢話：我哋有冇真正去諗過、思考過基督復活嘅勝利咧？嚇！當我哋人生喺眾多嘅掙扎裏邊，我有冇諗過一件更加大嘅事發生咗？而呢件事係應該足夠引導我哋人生前。我播翻呢條片俾你睇睇。你嘅思考作為我哋今日要知識以外，我哋讓耶穌基督去掂到你嘅生命。嗱，你睇睇。On the day of Jesus' resurrection, 2 dejected disciples left Jerusalem on their way to the village of Emmaus. It was on the road to Emmaus that Jesus appeared and walked with them, though they did not realize it was Jesus. Upon reaching Emmaus, they invited Jesus to stay with them, and when he broke the bread, their eyes were opened to the risen Savior. He promptly vanished from their sight. In their astonishment, they asked one another, "Were not our hearts burning within us
while he talked with us on the road and opened the scriptures to us? Finding biblical Emmaus has proven difficult over the centuries. Several sites have been proposed and are regularly visited. Here we look at Emmaus Nicopolis. Christians in the 300s thought this to be the site of biblical Emmaus. The Roman historian Eusebius identified this location to be the home of Cleopas and the site of the occurrences found in Mark and Luke. St. Jerome reiterated this when he translated the writings of Eusebius. Archaeological evidence of a basilica from the 200s, one from the 500s, and the remains of this 12th century Crusader church have been found here. On the grounds of this traditional site, one can walk the path and contemplate the ways in which Jesus is present in our lives, even when we are unaware, and consider the victory of his resurrection. 我俾翻呢張相你睇喎，我真係邀請你去諗下，耶穌喺你嘅生命裏邊係咪出現過呢？你係咪察覺同埋真有考慮復活嘅勝利所帶嚟嘅改變咧？嗱，我哋唔好重蹈以前嘅人嘅覆轍。你認識耶穌，可能你有好多嘅期望嘅，或者你期望耶穌幫你應付咗而家目前嘅困難啦，讀書嘅困難、做嘢嘅困難、病嘅困難、打波做一哥嘅困難、感情嘅困難、湊細路嘅困難、婚姻嘅困難。但係呢啲係咪聖經講耶穌所做嘅嘢咧？還是嗰啲都係耶穌會帶領你生命嘅嘢？但係更加重要嘅，佢帶嚟生命嘅改變，帶嚟永恆嘅盼望，帶嚟我哋同神嘅關係。所以我邀請你去思考下，我亦都邀請你同我一齊做個禱告啊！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你喺呢個世界上高有跡可尋，有聖經可以查考。我哋祈禱喺我哋人生同你相遇，你為我哋帶嚟改變，俾我哋對你有真正嘅認識，對你嘅説話有真正嘅認識，亦都因為呢個認識改變我哋嘅生命，俾我哋好似當年嗰兩個門徒一樣，佢哋嘅人生同你同行，係行一條完全唔同嘅路，完全唔同嘅心情，同埋完全唔同嘅使命。我哋禱告你幫助我哋，奉耶穌基督名祈禱。